好啦，又翻到嚟咧，就係新一集嘅古靈精怪啊！繼續有我嘅拍檔 Alan。點解我哋可以講古靈精怪咧？個節奏係慢啲嘅，要沉啲，然之後就製造一啲比較驚嚇嘅氣氛。啊！不過唔記得咗上個星期要多謝阿 Alan 啊，再一次多謝就係你見咧呢兩集咧開始咧嗱，前一集已經係有桌球個 background 底啦。咁今集咧嗰個後邊個 chroma key 底咧，你知我哋啲 chroma key 比較渣嘅，chroma key 底爛嘅，但係咧個底咧就靚啦。嗱 A 輪個底就大家都見開㗎啦。咁啊，我喺後邊有個新嘅 background 底，新嘢。咁就係又係要多謝阿 A 輪特登咧就為我設計，特登幫我整呢個底出嚟嘅。呢個 OK 嘅，呢個製造呢個古靈精怪更加之靚啲嘅效果。係啦。咁就有唔同嘅空間咁。係啊，咁啊上一次咧就講咗西方嘅殭屍啊，咁我哋就再遠離英國多啲啦，再遠離英國多啲，咁就去翻我哋叫做所謂嘅，係咪所謂咧？定係還是基本上都真係得中國先有咧？就係東方殭屍啊，東方嘅殭屍算唔算係中國先有嘅咧？如果講嗰隻殭屍，就應該係中國先有，係咪？即係由我哋細個睇殭屍先生啊，睇殭屍片啊，殭屍有個約會啊，或者啲就係深入咗大家嘅民心入邊，個腦裏邊嘅係嘛？係咯，就係中國殭屍嗱。咁啊，呢個一定要講啦。咁其實就係湘西啊，湘西趕屍嚇。其實基本上嗱，其實我好細個啦，我已經聽我阿婆講噶啦，即係講緊我阿婆就真係有呢個係一個工作嚟添，真係有嘅。OK， 係啊，真係有嘅。以前點解啦？講翻真正嘅情況就係，其實就係以前咧，啲人就嚇死異鄉，係。即係好似我咁啦，好似我咁，我都瓜咗。好似我咁，我瓜咗。咁啊，有個人係做趕屍嘅，有個人趕屍嘅。咁啊，就點咧？幫我着一件即係嗰啲闊袍大袖嘅衫。即係如果你睇戲嘅就嗰啲官服啦，清朝官服啦。即係九品芝麻官嗰啲官服啦，係咪？係。咁啊，着咗咁啊，你知闊袍大袖長袖咁樣嘅。係。咁咧就將每一個需要趕翻自己鄉下嘅一個嗰啲嚇死異鄉嘅嗰啲屍體咧，咁就揾啲竹就穿住晒每一個。係，我聽過。穿住佢，咁啊，所以就隻手就係咁樣直㗎啦。係啦，係。其實呢度一路都係穿住咧竹嚟嘅。有。咁咧前同後係啦，前同後，最前同最後就有個趕屍佬啦，嗰啲叫趕屍佬。就抬住佢哋係啦。係啦，其實就抬住佢哋。咁因為你知行路以前啲山徑就唔係而家車路啊，唔係個殯儀館嗰啲碌唔到。係啦。係啦，碌仲大鑊啊。係咯。唔係有架殯儀館車嗰啲叫咩棺材車去車你去墳場噶嘛？咁啊點咧？咁嗰兩個人咧就由一頭一尾咁啊篤咁啊，你知行就蹬下咁打咁，其實真係咁嘅原理嘅。哦，咁就變咗就好似跳啦，係啦，咁就見到好似有隻嘢舉高隻手跳啊！咁你幻想下，如果好似你話唔係坐車嘅，如果坐車咪仲大鑊！哇，見到嗰幾隻殭屍飛去打直飛。咁坐車就唔會打直啦，坐車就瞓低啦。係冇錯，係有木頭車係嘛？好似阿梁榮忠同阿周星馳咁賣慘咁樣係咪？嗰個木頭車咁啊係嘛？係啊，所以就係咁樣嚟嘅，跳嘅殭屍就係咁嚟。係啦，其實係真係有呢個行業嘅，以前趕屍即係嚇死異鄉，即係好似我咁，我就可能或者喺英國落葬啊，或者飛翻去有錢嘅話，咪將條屍飛翻香港，就香港就變成灰咯，係嘛？買咗一定要夜晚先做得，如果日頭就驚曬住啲屍體就唔得啦。係啦，同埋所以就夜晚有呢個咁嘅嗱，咁但係解釋唔到點解要官服咧？
咪就係闊袍大袖啊嘛，其實嗰套未必係官服嚟嘅，闊袍大袖，咁佢先穿到，未必一定係官服嚟嘅嗰套其實，即係後期加落去嘅呢啲。戲劇效果可能係就係啦，即係可能總之有件好闊嘅衫，咁你知可能嗰陣時嘅人都係着嗰啲衫嘅啫嘛，你見以前譬如1900幾年嗰時已經開始有相，已經有相機嘅啦嘛，100幾年前係咪先？即係啱啱清末嗰陣時咧，清末嘅時候，即係1890幾年、19幾年已經有得唰咁樣影出相㗎啦嘛，係咪？大家撈埋一齊咁樣㗎嘛。咁嗰陣時已經有相機影相嘅時候，咁已經影到嗰啲人其實都係全部都係着闊袍大袖㗎。哦，其實可能都係嗰啲衫啫嘛。即係出嚟呢個都係後代人戲劇效果啦，出嚟嘅戲嘅效果啦，咁就變咗好多橋段，又可以拍戲咁樣啦。但係點解或者咁講，咁多殭屍片係笑片嚟嘅？結果搞一搞係咪搞個笑片咧？又話一揞住個鼻，係咯？呢個冇啦，呢個唔關事啊，呢個就作出嚟嘅啫。其實有冇啲係都係嚇人嘅咧？其實都有嘅，其實都嗰個係唔係喎？嗰黃小鳳嗰個係《倩女幽魂》就唔係殭屍片嚟嘅，唔係殭屍啊？咁又係喎，係啊，咁又係喎，因為你知殭屍都係笑片嚟㗎啦。因為你知嗰陣時殭屍片都係林正英師傅啦，即係其實林正英就係一個龍虎武師啦。咁但係佢個即係表演，好似個表現就好似一個好純熟同埋好 professional 嘅一個即係喃嘸師傅嘅道士啊咁樣啦，係咪啊？講起林正英師傅咧，都有少少咩嘅喎。佢離開嗰陣時啦，唔知1998定99年我都唔記得啦。佢離開嘅時候嗰日咧，我就開緊工嘅，咁啊，我嗰陣時就做城市追擊做突發嘅，就做突發間，有咩事就要出去噶啦嘛，咁啊。係，喂，林師傅突然間話喺九龍城嗰間法國醫院就離開咗咁啊，叫我哋即刻落去咁啊，去睇下有冇影到佢架有人嚟，即係有啲家屬嚟，唔知點樣切條屍啊定點噶嘛？OK，去殯儀館噶嘛，咁啊去揾啊，去影啦，咁跟住到佢出殯嘅時候咧，就嗰一晚，即係前一晚，咁就我有去嘅。佢大年個朝早就冇去，我就冇開咁早，我就收嘢嗰晚，因為要做呢單啊嘛，做呢單。即係做佢首嘢嗰單就收24定幾多噶啦，即係收夜晚12點，第二朝就唔會翻09大年噶嘛，係咪？應該笑。咁啊，跟住就唔好意思啊，笑咗。咁啊，跟住咧就嗰晚就有少少奇怪事，但係其實唔奇怪嘅。不過我都好似喺其他平台講過嘅，都可以喺度講埋先，就係佢就係寶福山嘅，我好記得嘅，寶福山就出殯嘅。咁啊，嗰一日就其中一個著名嘅武打巨星啊，都係2個字嘅，都係叫阿龍嘅，但就係國際嘅，好多個喎。尊龍，OK， 有冇聽過啊？尊龍，有尊龍啊，佢就都有嚟去拜祭阿林師傅。係，咁啊，佢就跟住後尾走啦，咁個個都擁埋個 lift 度，入唔到 lift 啦，咁樣。即係啲娛記都擁埋喺個 lift 度啊嘛，咁樣。咁我又擁唔到喎。咁我哋成追都唔知好似2-3隊 crew 一齊嘅。咁我就自己拉住部細機。咁我心諗，咦，入唔到 lift，橫掂嗰度塞住咗喺度啦。咁啊點咧？啲隔離就有條樓梯。行樓梯。咁我就穿樓梯，即刻跳，好似殭屍咁跳到落下低落去大堂，諗住咁樣快啲嘅。點解啲跳極都跳唔到嘅咧？跳唔知2層定3層樓啫嘛，2樓定3樓？點解跳極都跳唔到？跳咗一段時間，跟住望入去，咦？呢度 office 嚟嘅，跟住再跳，應該1樓嚟嘅嗰陣時，1樓就 office 嚟嘅，跟住再跳先，啱啱講得切，阿莊窿就出 lift 啦，就影到個出 lift 個 shot 啦。就係你影嘅。咁嘅，我有影嘅，咁啊，但係唔知有冇剪到落去，我都唔記得咗，因為剪唔係我哋剪嘅，係另一班同事剪，擺翻低俾啲接間同事剪。咁啊奇怪啦，哇！點解跳咁耐咁3層樓高，好快啫嘛，李娜跳到咁啊！但係呢個其實都係笑料嚟嘅，因為你知啦，其實嗰啲
大酒店咧，即係寶福山新起㗎嘛大酒店，佢哋全部都係啲靈堂嚟㗎嘛。哦，靈堂就唔係啦，就唔係10尺樓底㗎啦。係啦，所以可能你轉2-3個圈先一樓咁樣。係啦，可能係25尺樓底㗎啦嘛。係啦，你知嗰啲祭帳啊，嗰啲全部擺到好高㗎嘛。咁可能其實一層樓係等於我哋平常嘅2-3層樓。2-3層，所以你其實可能已經跳咗10層㗎啦，可能係。係啊，6-7層樓啦嗰度。所以嗰時就好驚啊，以為我入咗結界嗰時未有結界呢個 term。不過翻轉頭，咁啊，阿林師傅就做殭屍做得好出色啦，咁樣。係。咁啊，一眉道人啦，仲有一眉道人啦，殭屍先生啦，咁樣。係。咁啊，頭先講到就係話，其實有一樣嘢咧，嗱，之前嗰集上一個星期嗰集咧就講話有啲咩嘅物件係可以令到啲西方殭屍驚嘛。係。咁啊，中國殭屍啦，大把啦。有啲咩？不如由你講啊！嗱，我想象中嗱，你係睇戲睇翻嚟啊，符啦，連符就踢嗱，就唔喐啦嘛，係咪先？啊，同埋劍啦，又係用啲唔知咩木劍打佢就驚噶啦嘛，嗰啲啊，係啊，仲有咧？仲有好緊要嘅，仲有咩？血咩血咧？血係黑狗血啊！黑狗血係黑狗血愛嚟做咩啦？黑狗血就唔係就咁淋落去嘅。如果你睇戲講，就唔係就咁淋落去嗰個殭屍。黑狗血就點咧？就佢嗰啲鉛線啊，啲鉛線咧，即係好似你彈琴嗰啲鉛線啊。咁咧佢就將佢條鉛線咧就穿咗，經過個碌咧就穿過咗，就穿過啲黑狗血。咁嗰條鉛線咪裏邊有啲黑狗血咯。即係外面知唔知黑狗血咧？咁啊，整成一個網，咁咧，當嗰個殭屍，你有睇呢啲情節嘅啦。當個殭屍彈埋嚟嘅時候，阿錢小豪同埋阿錢小豪同埋阿許冠英咧，就會點咧？就會整個網，就將個網一撈住嗰個殭屍啊嘛。咁個殭屍一跳到埋嚟嗰個網度嘅時候，因為黑狗血啊嘛，咁彈後咗咯。咁佢驚噶嘛？即係咁樣講嘅就話嗰啲中國殭屍咧就係驚黑狗血噶嘛。咁所以咪佢有個網咪彈佢咯。同埋就係點咧？同埋你有冇印象？同埋一開場咪就係有個阿許冠英就成日懶啊嘛，成日玩啊嘛。咁阿師傅阿林師傅就叫佢哋嗱，記得啦，將個棺材彈滿晒咁多塊板，幾多塊半啊？4塊半啊，5塊半啊，我唔記得塊，總之6塊半啊，總之彈晒咁多塊啦，就記得唔好彈漏咁啊，彈漏就會彈走啊，彈出嚟噶啦嘛，咁啊，阿如是者咧，錢小豪同埋許冠英就喺度彈下又玩啦，許冠英咁，跟住彈下之後彈漏咗底啊嘛，唔記得彈個底啊，咁就出咗嚟啦，底嗰塊，咁啊跟住唔知點樣就加就。呢個係好早期，即係啱啱嗰套戲開始冇耐嘅時間㗎嘛，就係佢哋喺嗰啲叫做義莊嗰度咧，咁啊喺度負責趕屍啊，佢哋做趕屍㗎嘛，阿林師傅就係就係頭先講嗰啲嗰個職業啦，係啦，咁啊另外就日頭啦、陽光啦，你之前講啦，其實日頭就因為驚曬溶啊，嗰啲屍體嗰啲嘅一個叫做個身體啦腐爛，其實即係腐爛呢咁樣嗰啲嘢咧，其實就係咁啊好啦，我又想問下有冇印象咧？你知唔知咧？其實殭屍啊，如果真係俾殭屍咬到啦，點樣可以化咗嗰啲殭屍嗰啲俾佢咬個毒咧？唔係咬咗你都會變殭屍嘅咩？係啦，就係點樣化咧？因為佢個過程啊嘛。嗱，如果中國殭屍就唔係即刻變噶嘛，好似許冠英俾殭屍咬咗，佢都唔係即刻變噶嘛。咁點樣？點樣可以化咗佢咧？呢個我又唔記得喎，冇啊，唔記得咗咧。我好記得殭屍先生嗰啲情節嘅。咁啊點咧？就要去買糯米。
哦，係，記得啊？有打糯米落去啊，係有個情節就係一係就撒糯米就捉僵屍啦，一係咧就如果你中咗僵屍毒俾僵屍咬咗咧，就許冠英咪有個情節就要喺個糯米上面跳下彈下，踩啲糯米咧，踩一下，跟住就會即係慢慢嗰啲僵屍氣咧會就會退㗎啦嘛，就會散㗎啦嘛。呢個就係佢哋嗰個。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即係戲裏邊啦，戲裏邊嗰啲嘅情節啦。咁但係呢個嗱講真，呢個真係唔知係咪真嘅，因為呢個你唔需要有呢個狀況噶嘛。如果你真係講緊去翻講師嘅職業嘅時候，你唔使撒糯米噶嘛。呢個可能係戲裏邊咧啲加出嚟嘅橋段嚟嘅，即係好睇啲咁解啦，係咪？嚇咁啊！另外啦，仲有啦。係僵屍啊！傳說中僵屍就吸血啦，咁同埋佢哋會做咩嘅咧？你知唔知點解要？係咯，點解咧？呢個其實係嗰個佢哋有啲人咁講啊，嗰啲僵屍就中意吸陽氣啊。哦，咁佢知道你喺邊度附近，即係佢。即係其實等於好似啲貓貓狗狗，佢聞到啲人味啫嘛。即係見到主人，聞到主人，其實佢唔係見到個主人翻嚟噶嘛。可能佢係聞到主人 feel 到個味啊。咁你就唔好俾嗰啲殭屍就即係首先就係唔好俾殭屍聞到你就唔係有人氣嗰隻跳去你嗰邊啦。有場戲咪許冠英咪匿埋咗喺個衣櫃裏邊。係呢個我記得，呢個跟住整啲竹出嚟咧，係啊，吸氣嘅。跟住個殭屍就發現咗一手打落去就成個嘴就變咗圓圈啊嘛！呢場戲係咪？大家都記得啦咁樣。咁啊其實仲有好多嘅，因為點解咧？你又唔可以俾個殭屍吸咗你啖陽氣啦，吸咗你啖陽氣又好似會又係唔知死啊定變咗殭屍咁噶嘛，又係會咁樣噶嘛，即係嗰個就係你嘅陽氣，佢就係陰氣啊嘛。唔知大家有冇印象？佢哋睇唔到嘢噶嘛，冇眼噶嘛，基本上冇視覺。唔係喎，去到最拉尾唔知殭屍先生唔知好後期嘅一啲殭屍片咧，開始係講佢哋見到㗎嘞喎。係啊 ，OK， 係啊，開始見到，即係開始見到咧，佢哋隻眼咧係碌下㗎咯。係啊，嗱，我唔知你知唔知啊？你有冇聽過？我印象記得應該係99% 㗎啦。係扮僵屍嗰個係邊個嚟嘅？知唔知啊？係咯，我淨係想問咯。其實嗱，而家其實你提嗰啲都係唔係扮僵屍？扮僵屍嗰個好犀利㗎喎。你知唔知嗰邊個嚟㗎？唔知喎。我冇記錯，我嘅記憶力係應該99% 嘅。係嗰個係華哥嚟㗎，元華嚟㗎。元華？咦，咁又似喎。功夫裏邊嗰個咧，阿包租公啊，阿包租公嚟㗎，係華哥嚟㗎。你大家抄翻啦嗱，我突然間諗起嘅啫，係就係你抄翻阿元華嗰啲訪問咧，華哥嘅訪問咧，其實就係佢嚟嘅。哦，即係講緊係好似。即係講緊真係第一代，即係睇林正英師傅殭屍先生嗰套嘅嗰個啊，就唔好再演變去第二啲嗰啲啦。係咁都需要嘅，因為個殭屍成日俾人打，同埋佢係打個殭屍係打得噶嘛，同埋真係打得，同埋俾人打都打得幾多，都傷噶嘛，係咪先？打到正啊，嗰個係華哥嚟嘅。哦，所以大家都可以咩？咁啊 ，anyway 啦，嗱，咁啊呢兩集講殭屍又都，我哋好似講咗電影咁啊，係咯，可以講翻電影，咁但係變咗電影啊，講好在開頭都講翻我阿婆講俾我聽嗰啲嘢，係咯，即係講真係一個行業，即係變咗影評我哋而家影評古靈精怪變咗影評，回憶電影回憶。OK， 唔係揾一集我哋可以講翻啲電影回憶都得㗎。細個你睇都得，即係嗱，你可能你同我相差幾年啦，可能你睇嘅電影嘅年代同我睇嘅電影嘅年代又會唔同，都有啲唔同嘅，係咯。可能你哋睇《家有喜事》幾嗰啲咧，唔係，反而我冇喎，我好似好後期我先睇翻嘅啲套，係嘛？但係如果講咧，即係當年入戲院睇嘅戲，你會記得係邊幾套咧？不如我哋可以有機會，有冇啊？有㗎，有。不如就下個禮拜講啦，好唔好？睇下啲人有冇興趣聽呢啲，都古靈精怪嘅啫嘛。古代嘅影評，
橫掂我哋都離開咗英國呢個範圍，咁啊趁都可以有啲關於英國嘅戲嘅。鐵達尼咯，鐵達尼咪英國咯。好啊，嗱，咁我哋不如咁啦，真係決定啦，下個星期就講即係我哋兒時啊，即係又轉咗出去，唔係古靈精怪嘅話題啦。兒時我哋即係曾經喺戲院睇過嘅一啲電影，即係我哋回憶翻，好冇？好啊 ，OK，好，咁啊，下個星期見，拜拜，拜拜。